呢間位於水圍嘅豬雜粥底火鍋，主打現點現切現煮，一大盤豬雜2人餐都只係158蚊。想知味道係點，就要睇晒今條影片啦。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嚟到水圍夜市隔離呢間食豬雜粥底火鍋，佢位置好方便，大家搭地鐵去福民或者皇崗村站行過嚟都好方便啊。我哋週末7點幾嚟到都唔使等位嘅，餐廳裝修普普通通，張枱唔算好大張，放滿晒嘢食之後就都冇乜位啦。呢度食嘢坐得就唔算係好舒服啦。呢個係大眾點評嘅2人餐，將全部食材放滿晒喺度，睇落都覺得豐富啊。首先就講下呢個文昌雞，文昌雞應該係出名皮薄、肉嫩同埋鮮香，但小明食落就覺得雞肉質感一般，雖然未算係好柴，但係都唔算嫩滑，雞味亦都唔算係好突出。呢隻雞就真係普通咗啲啦。跟住講一講呢個牛肉，套餐話係鮮肥牛、吊龍肉、牛翅病同埋三花子4個唔同部位嘅牛肉，但肉眼睇就唔係好識分係咩部位啦。睇落全部都係偏瘦嘅部位，同埋都切得比較細塊。呢度嘅牛肉整體嚟講係冇驚喜嘅，肉質咬落去偏韌，要咬多幾下先吞到。不過好在仲有少少牛肉味吊住，都唔算係完全冇味嘅，呵呵。咁話晒呢間應該係出名食豬雜嘅，咁就講下呢度嘅豬肉同埋豬雜啦。豬肉方面都幾唔錯嘅，食落幾彈牙，口感爽脆，咬落去有啲咬口，但又唔會太韌，幾適合打邊爐。豬肉味唔算香，叫做勝在冇豬臭味啦。呢個豬肺處理得幾好，食落係軟腍腍得嚟，再帶少少彈牙，口感幾豐富，冇咩異味，應該清洗得幾乾淨，都唔錯嘅。跟住呢個豬潤就比較令人失望啦，質感唔爽脆，係粉腍嘅質感，應該係處理得唔算太好，所以先會咁腍啦。雖然冇咩怪味，但係呢種粉腍質感真係扣晒分啊。呢個粉腸都唔錯嘅，食落彈牙爽口，咬落去有咬口，完全冇異味，應該係處理得幾乾淨。至於個豬心就普通咗啲啦，唔算好彈牙，口感有啲偏軟，雖然冇咩異味，但係咬落去冇咩驚喜，同其他豬雜相比就顯得有啲平凡啦。如果鍾意爽口內臟嘅朋友，可能會覺得有啲失望，不過都算可以接受嘅，至少冇咩怪味。跟住呢個豬紅呢，就幾有驚喜啦，豬紅味夠濃，食落好滑溜，質感細膩，入口即化，而且食落冇乜腥味，應該幾新鮮。我哋另外加咗份豬舌，29蚊份量都算合理。不過有啲奇怪嘅係，呢度嘅豬舌係有骨嘅。我哋再次問店員，佢哋都堅持呢碟係豬舌。有骨嘅豬舌都係第一次試，可能小明見識少啦。呢碟嘢都真係唔知咩嚟，有冇觀眾知道呢碟係咩嚟，都可以下面留言講下。套餐入面仲有幾款煮粥嘅配料，海鮮菇、油炸鬼同埋菜粒。食到最尾，再加埋呢啲配料，煮粥食就啱晒啦。總括嚟講，呢間粥底打邊爐都幾一般嘅，店名已經話咗俾你知，佢有冇伏啊？大家經過諗唔到食咩都可以食下嘅，但係小明就應該冇下次啦，呵呵。講一講今餐一共食咗幾多錢啦？我哋叫咗個大眾點評嘅2人餐，153蚊，入面包咗一個粥水湯底、鮮肥牛、吊龍肉、牛翅病、三花子、豬梅肉、豬板筋、豬肺、豬肝、粉腸、豬心、豬紅、
文昌雞，仲有幾款煮粥嘅配料，油炸鬼海鮮菇同埋菜粒，我哋另外再加咗一份芝士，29蚊，仲有叫咗2罐嘢飲，今餐2個人係食咗199蚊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